你都入咗嚟啦，隨便啦。哇！呢間屋啲裝修咧都幾靚，個業主咧都應該幾有 taste 下喎。係，其實咧，你唔講我哋都睇得出㗎啦。你啲手工的確唔錯。雖然我仔係太子爺，又係工程師，但係我從來冇優待佢嘅。我要佢由低層做起，以後做起老闆上嚟啊！冇伙計曉得起佢嘛。我呢個仔咧接單工程喺香港要住3個月，我聽日就翻上去啦。問心講啊，我真係唔放心㗎。不過而家知道我哋係隔離鄰舍，咁啦，麻煩你照顧下我個乞兒仔咯喎。哎呀，得啦！堆乜鬼嘢嚟㗎？貴唔似貴，假唔似假，咁點搞啊？我有個說明書嘅，你幫我睇下。哦，咁複雜，真係睇都睇唔明啦。你唔介意嘅，俾我睇下。哦，根叔，呢位係哦，我哋對面 B 座新搬嚟嘅住客何生啊，呢位2B 嘅阿 Win。嗨，何生你好啊。你係咪識整啊？你可唔可以幫我整啊？好啊，我幫你睇下。搞掂。唔該晒你啊，何生，你咁快就砌好嘅，好叻啊你。昌哥，到目前為止，除咗我之外，仲有冇其他人遞呢個競選表格㗎？冇啊！其實我哋可以提早封咗佢嘅喎嚇。冇，仲有5分鐘先截止啊！嚇？冇哇！好彩講得切。秀啊！你要選呢個法團主席啊？我見你做主席做得咁辛苦，班街坊平時又咁關照我諗住幫輕下你，同埋回饋下班街坊咯。法團主席好鬼多嘢做㗎，又要開會又要成，咁你住喺大灣區邊度方便嘅啫？你冇聽過1小時生活圈咩？依家搭程高鐵好快㗎咋，隨時仲快過屯門過嚟啊！做咩你哋兩個咁嘅表情咧？咁我哋大家都知道何首烏嘅強項就係工程。如果我哋用翻呢樣嘢嚟攻擊佢咧，好似有少少蠢啊！嚇。紅空要收擔，俾佢一言驚醒夢中人，做咩咁蠢㗎啦？變咗。根叔，唔好意思啊，咩事啊？我想問下咧，選主席有冇咩流程嘅？使唔使公開同班街坊拉下票咁咧？唔使。咁係咁啦，唔該晒。為咗希望大家對呢個參選人多啲了解起見咧，我哋每人輪流上去講解下自己嘅政綱啊，同埋順便拉下票啊！仇兄，你唔介意我似撈埋佬？我講先咧。好啊，同時間先生。但係以上咧就係我嘅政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多謝大家。其實我要講嘅嘢都寫晒喺呢張紙入邊，或者我俾大家睇下先。讀個工程係有鬼用咩？連上演講台講嘢嘅勇氣都冇啊！以後點代表我哋出去同人傾嘢啊？派完啦嗬，咁啊依家可以開始投票啦。我唔想大家俾人蒙蔽。我而家手上揸住呢一本簿仔，就係記錄住紅樹根多年以嚟你用法團主席個位公器私用揾着數嘅證據。喂，講完好消息你聽啊！我做咗法團主席啊，終於有藉口可以留喺度啦。